各位香港嘅朋友，咁今日咧我又嚟到呢個嶺南心中式嘅一個屋苑呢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正方南灣首富，可以見到我哋呢個著名嘅一個下沉式會所一個景觀啊，非常之靚。咁我哋係正方集團去打造嘅。正方集團咧喺珠海咧有好多嘅一個景點咧都係由佢打造嘅，包括我哋著名嘅香山湖公園啦，加埋我哋嘅城市陽台。咁呢度就係同香山湖嘅公園咧一樣風格嘅一個園林去打造嘅。咁我哋呢個會所咧，業主可以使用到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啦、我哋嘅桌球室啦，加埋我哋嘅茶室，仲有健身房，呢啲都係有嘅。平時落到樓咧就可以享受到呢一切。咁我哋門口咧有我哋嘅巴士站，就可以去翻我哋嘅拱北口岸啦，或者係港珠澳大橋嘅。咁到時或者去我哋華發商都咧，自己揸車幾分鐘咧，或者係打個巴士都好近嘅。咁對於我哋想翻香港嘅朋友嚟講咧，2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口岸。咁1個鐘就可以去翻到我哋香港機場啦。所以香港朋友們，如果係想北上置業退休嘅話，呢個樓宇咧都係非常適合嘅。無論係央企打造啦，跟住咧我哋有3種唔同類型嘅一個戶型俾到大家。咁係76到翻我哋嘅99平方咧，真係差唔多1000尺嘅一個小高層嘅。跟住咧如果係想要住得舒服啲咧，都有大平層，123平開始咧，到翻我哋185平方嘅一個大平層戶型去選擇。仲有我哋嘅疊稅嘅咧，就係173平方開始嘅。咁都適合各種唔同嘅人群去選擇嘅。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我哋園林咧，同埋我哋嘅樣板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社區嘅一個園林啦。咁成個屋苑咧就係分為2期去打造嘅，一共係30棟樓，分別係15棟嘅一個疊稅啦，173平方到187平方嘅。咁我哋高層咧分普通住宅同大平層，咁係76平方到185平方，有多樣嘅面積去使用嘅。咁樣我哋後面咧就係我哋黑白面嘅將軍山，到時咧會做翻一個私家嘅一個公園啊。都唔係私家公園，我哋有個私家嘅登山道咧，係可以去到黑白面將軍山嘅。跟住有我哋嘅水庫景去睇，隔離咧有我哋嘅漫雪匯一個滑雪場啊，非常舒服。我哋自己咧都會有個商場咧，有個 shopping mall， 不過係交由政府去一個招商嘅，依家仲未開放。咁樣最近咧就係有個6棟嘅一個單位出咗嚟，跟住咧價格咧都比較優惠嘅，2500尺咧就可以攞到啦。一共係250萬咧就可以買到個中層嘅景觀非常好嘅一個3房嘅一個單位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下我哋嘅樣板間。呢度就係我所講嘅99平方嘅戶型啦。咁呢度係做到係4房嘅喎，南北通透咧係異地嘅樣板間，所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加埋我哋嘅山景都可以睇到嘅。咁可以見到啲格局咧都非常之正，咁樣交標都非常之高嘅。呢度就係我哋主臥，可以做到3面落床，非常之舒服。南北通透99平方，跟住咧250個就可以攞到，而且有翻我哋景觀嘅。感興趣可以喺評論區留言或者後台私信我。